第二就係嗱，亦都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你要望下呢個世界有幾大。人哋嗱，其實你話哇，我望住隔離嘅同學，我考第一，你考第二。但係咧，當你望成個香港咧，你又發覺原來我係排第幾。當你望成個世界咧，你又排第幾。今次旅行咧，有好多要用英文同人哋交流嘅機會。即係日本人咧，無論喺咩時候咧，都會對人特別友善啦。咁咧，即係就算係語言不通咧，佢哋都會盡力去令我哋明白佢想講嘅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嚟自 5B 灣嘅李華業。我係 5A 何兆宏。喺呢一次嘅日本嘅東京交流 Science Step 咧，我哋學到好多嘢。譬如話喺唔同嘅學校，啲學生有嚟自台北啊、日本本地啊，同埋蒙古都有過嚟嘅。跟住見到佢哋唔同嘅嗰啲作品咧，都係幾有興趣嘅。其中之一個我最有得着嘅就係嗰個太陽能轉化發電。有陣時落雨嘅時候收唔到太陽，跟住佢就將雨水變成能量，跟住轉換跟住發電。同埋咧，我哋嘅作品都係有可能就係一啲同學嘅興趣，佢都覺得我哋嘅設計係有啲有趣嘅。我今次咧了解到好多日本嘅文化，比如嗰個美食文化。美食文化係壽司啦，嗰啲鰻魚飯啊嗰啲，同埋識咗一啲日本嘅語言，同埋今次活動咧，我提高咗我嘅溝通能力同埋英文。你好，我哋係2班嘅，呢個日本 trip 通過呢個 presentation， 我哋獲得咗一啲新嘅經驗啦，同埋我哋去咗睇其他組嗰啲presentation 同 poster 嗰啲，都學識咗啲其他我哋知識文化嘅一啲體驗咗好多唔同新嘅嘢啦。文化嗰一邊咧，我哋就學咗好多唔同日本人嘅做法啦。譬如佢哋朝早係會食飲湯嘅，之後咧佢哋係做嘢係好慢到極慢咯，即係冇香港嘅節奏咁快，但係都係好 efficient 咯。我想講。同埋即係我哋去咗即係日本嘅學校度，同佢哋一齊交流咗一陣，我哋都學識咗佢哋學校同香港學校嘅嗰個分別，同埋即係佢哋嗰個少少知識上嘅方面嘅嘢，係。